淘寶啊你？淘寶啲嘢會漏電㗎喎。淘寶呃人㗎。淘寶啲嘢會爛㗎。仲有啊，淘寶會撞鬼㗎。吓？今時今日仲有人講啲咁嘅嘢？精神啊，各位師伯打好。今日冇乜特別，又唔想開工，咁啊發現到一件事，想同大家傾下嘅，就係今日老婆收到件寶件，就係先前買咗一件損毀嘅物件，咁啊同呢個客服傾咗，咁客服同意，咁啊重新寄個新嘅貨品過嚟，今日收咗，咁啊同大家分享下淘寶，係啦，淘寶應該有好多人都唔陌生㗎啦。經常都會去選購，咁但係仍然俾我發覺咧，有一啲咧係好抗拒淘寶嘅，咁啊驚佢啲貨流料啊，運輸唔好啊，損壞咗點搞啊，有冇得送翻俾你啊，維修啊諸如此類嗰啲。好，咁啊今日講下嗱，純粹係自身經驗啊，我唔可以講話全部都係好似我自己經歷咁啊。咁就申報下先，全部廣告費啊！咁就我喺3年前屋企自己裝修，知啊，都幾年前。咁盡量都係喺淘寶度訂料，即係淘寶咧訂物料啊，同埋嗰啲零零散散嘢咧，我細小嘅嘢我經常都有做嘅。咁但係建材嗰方面啊，訂磚啊、鋁窗啊、梳化啊、餐台、雪櫃、電子鎖，我都諗唔到，基本上80-90% 都係淘寶嘅。咁我話反正係我自己屋企有冇牽涉客人嘅，我咪自己試下咯，得咪推薦下繼續用，唔得嘅咪當自己賴咗嘢算數啦。咁 so far 嚟講咧就都 OK 嘅，起碼超過85以上都滿意合格。咁今日就真係盡量揾啲時間，一集唔得可能2-3集都未定，因為有太多嗰啲嘢。同你哋分享下我淘寶嘅經歷心得。好，開片先。咁因為我喺工作室，咁隔離咧就係休息室啦，當佢就係呢個麻雀台。呢個都係淘㗎嚇，咁淘咗翻嚟就自己裝盒。咁我記得買嘅時候係千零蚊，係啦，係咁上下啦。但係而家我發覺仲有個新款啊，仲正，又輕薄啲，又平啲，真係唔得佢死。咁其他台凳凳就唔使問我㗎啦，都係淘嘅。過嚟，哇，係咪好正咧？淘嘅。咦？呢套梳化唔使問啦。嗱，呢張啊唔係啦，話呢張坑嘢嚟㗎，呢張，佢有故事，遲啲先講。呢個工具箱唔使淘，送嘅，係我買工具送嘅。係講起工具箱，我試下開一集教你哋點樣添置呢個工具箱。因為我尋日食飯發覺原來，哇，好多人喺屋企連工具箱都冇嘅，真係過分啊！真係。打台，唔係呢個訂做嘅，呢啲淘嘅。唔講咁多啦，落翻去先，好曬。嗱，俾你對比下。左邊，話咗俾你聽爛嘅，今日就收翻一個全新，斗領唔需要俾，抵死係咩啊？仲要係順豐送到門啦，幾讚！嗱，呢啲商家值得開去名啦。嗱，上去自己搜尋下。裏邊有好多貓嘢可以買嘅，咁你哋自己睇啦。裝修新訂門嘅話咧，咁就可以自己揀選咗呢啲貓門。
哎呀，揀穿咗啲貓貓門啊，唔搞佢啦，自出自入，我出我入，我唔入我唔出，嗰類啦。咁就買咗之後咧，就直接就同設計師、裝修師傅講，就同佢攞嗰個門廠嘅地址，直接寄過去，就出廠之前就會同佢裝埋嘅，記緊。唔好傻更更買咗就劈低，就跟住到最後叫師傅安裝啊！現場裝好麻煩嘅。係啦。仲有呢個電子貓廁所 ，OK， 用過冇問題。好，而家到我講解下我之前買過啲咩啦。嗱，相片睇到嘅嚟講咧，就 1.6 米嘅岩石板餐台，連8張座椅，當年買就3470有單嘅，我炒翻出嚟。咁啊，而家仲平3250。嗱，全部我以上嗰啲價錢啊，全部以人仔計算，未包運輸送貨。OK， 好，跟住咧就係呢一個4米長，總共1、2、3、4、5座，係咯。咁啊，另外一個貴妃椅全電動嘅。咁啊，當年買咧就係嗰個5000零蚊，差唔多，價錢冇乜點上落。咁啊，跟住呢個雪櫃犀利啦，可以排。嗱，當年我點解咁膽粗粗要買佢咧？因為係佢最新出係一個無邊設計。點為之無邊設計咧？即係頂左右兩側都唔需要留位，因為佢本身係抵散熱嘅。重點係佢夠淺啊！佢個深度只不過係620。咁啊，變咗我個高身櫃唔需要做太深去遷就佢，咁啊可以令到嗰個工作台嗰個深度一體化。咁就當年買話貴㗎，8300幾蚊啊！同一 model 今年買啊，整佢費真係5730有交易，吹脹，但係好用嘅 ，OK 冇問題。最後介紹就呢把小米電子鎖啦，我當年買就02年買3000幾蚊，但係功能就比呢隻好嘅，功能係有呢個人面辨識，款就係一樣嘅。咁而家買呢就2050年啦，就冇咗個人面辨識。淘寶買喺旗艦店買就1341啦。咁我就正話喺 Price 嗰度香港Price 嗰度 check 過，咁啊2050嘅。就另外安裝就8嚿水。咁如果你哋係淘咗呢一啲大牌子嘅電子鎖，淘咗翻嚟又驚冇人裝嘅話呢，你可以喺留言板度留言聯絡上我呢，我可以揾個僆仔師傅同你裝。我安裝費我記得都好似係800定1000，一定唔過1000嘅，就係咯。主要就係咁啦。另外我仲有啲資料我就喺 YouTube 度睇到一個妹豬佢介紹翻佢嗰個咩香港退貨嗰啲咁嘅 kick 啦，我又唔知點樣。我擺條 link 喺度OK 嘅，你睇睇佢教埋你點樣香港退到貨嘅，係咯，冇乜嘢啦，拜拜。記得俾 like、訂閱、收藏、轉發，多謝晒。